廣州芳村史詩雞，88蚊一隻，點價醬超正，土木靈結子煲全龜，煲咗幾多個鐘啊2個鐘，煲4-5個鐘，絕對係垃圾。南圍村大排檔係咪死對頭啊？同你？唔係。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入到嚟芳村嘅村裏邊食住家飯，係夜晚咧呢度真係深不見底㗎啦。隔離就係南圍村，而南圍村咧有一間大排檔非常出名嘅，咁呢一間咧就係佢哋嘅死對頭，鬥嚟鬥去都冇分出一個勝負咁樣樣。呢間嘢係阿取介紹㗎，我哋每年都會交換禮物嘅，我哋今年就喺度食。你啱啱咪以為我要賣咗呢？係啊！啱先我自己過嚟嗰時，個司機都話：點會喺呢啲地方食嘢啊？你啊，值幾多個錢啦？面青口唇白。嗱，佢樓上咧應該係佢哋以前村嗰啲屋，好靚啊，小農家咁樣樣。我次次嚟咧就中意坐喺度嘅。睇先，你好，歡迎光臨，優惠啊優惠啊！今日有咩靚嘢啊？對，賣多年。今日仲有咩魚食先？幾多啊？海環28啊？可以刺身啊？有位就筍殼啊，88油浸。根本以上嘛？咁呢條就俾我啦。呢啲係河豚仔啊，人工養殖嘅。呢啲滾湯燒先啊嚇。今日清得好快啦已經，我哋遲咗啦。最衰咁死人閪到瞓，7點半先出門口嘅。乜嘢都冇晒啦，有咩係一定要食嘅先？今日仲有冇雞啊？食㗎啦呢個，幾錢？晒骨啊，88。佢話俾我刀你去搶我，大鮮雞有咩唔同？唔同啊，佢因為入邊淋晒蜆芥醬，咩叫蜆芥醬啊？攞蜆白烤出嚟超正，有皮啊，有皮燒肉啊。我煎釀魚皮，係啊，爆豬炒飯啦，呢條葱汁廣州啊！小份煲龜啊，加份蠍子啊，50。芳村嗰啲村裏邊食飯咧，就一定唔平嘅分。呢度唔係分姐農莊啊。呢啲價錢都貴，冇得食㗎咯。你睇下個份量先啦。哦，好。仲有咁米餐幾錢啊？姐姐，又飲芳村靚湯啦，土木靈蠍子煲全龜，加咗50蚊蠍子就218，起碼夠5-6個人分啦，分喎。揾到啦，真係。煲咗幾多個鐘啊2個鐘。老細，你唔好怪細路仔唔識世界。啱啱佢話清湯寡水咁喎啊！冇可能啊嘛！佢話佢未飲開嗰啲4-5個鐘嗰啲㗎。4-5個鐘絕對係垃圾。係咪真係㗎？冇可能煲4-5個鐘，燉湯都係3個鐘啫，煲4-5個鐘，馬上一尿先爆晒出嚟。老細可以爆粗㗎喎，嚟啦嚇！其實老火靚湯咧有老火靚湯嘅魅力，但係佢呢一種湯咧肯定都唔會差。呢煲湯肯定真材實料，咩龜嚟㗎喎？好貴。呢個係龜髀肉，因為佢煲湯先煲2個鐘啊。呢嚿龜唔係好腍，仲係好好食。我中意呢個，至於土木靈嘅味道，而家啲冇之前咁係咪啊？咁黏稠。係啊，嚟啦，啜！哇！真係依精華嚟嘅分，唔好抹阿舐啊！攞條脷盡量舐翻佢，舐你得㗎。你而家真係比之前叻豬咗啦，叻豬大分。芳村油泡筍殼魚啊！呢條魚咧喺南圍村呢度啊，鬥到你死我活㗎啦！哇，嗦聲啊！哇嗱，望望到個皮啊，油浸嘅蜜力喺個皮上邊，望望到。佢呢度嘅筍殼好新鮮，知唔知點解只有筍殼會最經常做油浸嘅方式？因為佢嘅皮有口感，夠酥啦，係有煙韌啦，魚肉因為會有啲一疏疏嘅感覺，係一條好適合做油浸、好完美嘅一個魚嚇。正啊！煎釀魚皮超厚喎，順德魚皮就好精緻嘅，呢啲係粗枝大葉啲啊，嚟啦試下嚇。非常好吃，我覺得佢應該用嗰啲大魚嘅皮啊，油脂夠多，真魚打㗎，幼菜十分之有口感，仲有少少臘腸。呢個魚皮太好食啦，到底係攞咩魚嚟做㗎？鯇魚，係咪一定要用嗰啲好大嗰啲鯇魚先？細魚做唔到㗎嘛7成嘅肉，3成嘅豬肉，太好食啦！但係呢碟嘢賣88，會唔會貴一啲喎？即叫即做。如果賣48就好啦。上下都係絕對。咁38咧？人工貴啊你！點解你唔出聲嘅？我費事搞禍咗個 party 啊嘛，到時候你又話搞到全世界都尷尬。我哋今日嘅大主角啊，88蚊一隻芳村史詩雞，180嘅雞項啊嚇，份量老實講真係多咯。好亂啊分，唔見紅啊呢個雞啊，總共有3碗醬，先試下最經典嘅薑葱先啦。果然名不虛傳，該亂嘅亂，該彈嘅彈，隻雞浸得唔錯。哇！太好食啦！嗱，佢哋點解仲有分望到啊？咁其實佢裏邊呢啲黃生葉係咪自己整嘅先？唔係，我買翻嚟嘅，好貴嘅其實呢個醬。貴就唔算貴，因為渠道難揾。出邊咧冇人做呢個醬，絕對合情合理，因為佢唔係主流醬料啊。人哋呢個醬太好食啦，佢就係鹹啫，但係嗰種鹹你唔會覺得佢係嗰啲鹽嘅鹹咯，即係成紮河鮮嘅嗰種鹹味咯。要咁㗎，我哋食。啊，教我。咁㗎。嚇！你唔好等我翻咗屋企攬住我阿媽瞓覺嘅時候先講，一定要倒啲豉油㗎原來。
Very good，呢個就真係可以代表到芳村村民嘅誠意咯。喺香港真係你冇600蚊，你就想食到今日雞發夢。嗱，呢個就係芳村爆豬炒飯啦，用沙田柚同埋豬油嚟炒㗎。專門炒飯嘅用牛奶浸喎。咁啊可以，我手工菜喎。你唔好睇佢呢個米咁大粒腫到咁喎，你咬落去好軟個米。最後咁我哋今日一餐623個4，3條友仔6個餸啊！如果唔要煲湯，我哋呢一餐就3字頭啫。算係咁啦，芳村物價嚟㗎。佢話隔離南圍村大排檔係咪死對頭啊？唔係，街坊嚟㗎，咁我問你啦，方圓10里裏邊邊個係你對手啊？冇對手，真係㗎？真係嘅。咁我都話你同南圍村係敵人嚟㗎啦。我唔認。